一首歌又點會只得一個故事啊？當中仲有我哋同埋首歌嘅聯繫噶嘛？星期一晚10至11，說故事的人，昆頓。說故事的人有我昆頓，今日喺我身邊有班客席嘅 storytellers 喺度，佢哋係 Era。喂，其實今次派新歌《我們不分》，點講咧？喺呢個時間去派首團歌，我淨係望住個歌名咧，我就當然會有聯想啦。咁呢個係咪一個合理嘅聯想咧？你覺得？又或者係咪想有呢個效果出現嘅咧？你嘅聯想係咩先可以放膽講出嚟？因為我哋自己唔係太好意思講，希望你講出嚟，引導我哋講。係咯，咩啊？咪就我們不分咯，我哋唔會分開噶咁咯。呢個我覺得幾好嘅，呢個真係機緣巧合下咧，係宣傳上咧，我見啲線，即係嗰啲傳媒線稿啊，唔同嘅嘢都寫晒咧，就係話我們唔會分開啊，寓意住咁樣。但其實我哋絕對係冇呢個諗法嘅，係因為大家都喺網上面揣測 Era 係咪要分開咧？其實大家自己喺度揣測嘅啫，我哋從來都冇公佈過噶嘛，係啊。咁當然唔會啦，邊個知啊？冇話唔會㗎，冇話唔會㗎，我哋唔知㗎。喺呢個階段唔係啊嘛，咁所以咪冇公佈過咯。係，因為呢件事冇發生到㗎嘛。因為其實呢首歌咧，你要追溯翻去好多年前㗎。嚇！因為呢個 idea 係24年年尾我哋就諗出嚟㗎啦，然後咧去到可能你當我哋想25年出嘅本身 plan 咗，咁當時係完全冇分開呢個意思嘅，係我們不結婚嗰隻嚟嘅，我們不分嘅啫。咁但唔知個機緣巧合下就推到而家先出啦，又好似好啱我哋個情況咁，於是就可能啲傳媒啊唔同嘅嘢攞咗嚟做宣傳咯。因為即係喺我印象當中，我仲記得你哋有首《我們不碎》噶嘛。係冇錯。喂，咁啊搞到Era好似耐唔耐出首歌講我哋係好好團結噶，唔會分開噶，唔會碎噶咁樣。喂，齋睇歌名啊吓。喂，其實對於你哋嚟講，有冇呢啲想唔想避啊？定係都係咁啊？定係冇所謂啊？定係點咧？其實我哋冇乜嘢嘅，因為我哋都係嗰句，作為一個商業嘅團體咧，即係有錢就一齊，冇錢就唔一齊噶啦嘛，係咪先？係真係嘅呢個，所以即係講得好好。你見我哋如果可能單支做緊嘢嘅時候，即係話可能個經濟環境差啲啦，或者冇人揾我哋4個一齊做嘢啦，咁我哋咪做住單支嘢先咯。咁但係如果有我當係有人話我 sponsor 呢個演唱會嘅，我哋4個即刻做啦。係啦。單頭發展嘅時候反而係經濟唔好啊？係啊，因為咁我哋4個加碼價錢一定貴過一個人噶嘛。係啦。係咪咁諗通晒成個人？唔係，但係揾你哋4個一齊出 show 嘅時候，仲可以每人有一 part solo，唔係應該更合經濟？咁就好貴啦。咁而家個大環境下就唔能夠俾咁多 budget 出嚟啦，可能係。OK。喂，頭先話呢首歌2024嗰陣諗嘅，咁但係就唔知點解拖到而家。你知嘅。係，大家都知嘅，天知地知你知，係啦，大家都知。你可以試下講嚟聽下，你先講嚟聽，你先向觀眾解釋下，睇你個樣，你講出嚟，你講出嚟啊！你試下講出嚟，點解？我出汗啦！我哋對上一首係夜冇事，係我哋係25年頭啦，24年派，24年尾派，跟住25年我哋嘅 show 嘅主題曲嚟，25年1月嘅主題曲。係中間就停咗，係啊。咁啊，所以終於浪到而家就出到啦，咁樣。冇錯。OK。喂，咁啊，我們不分，講緊唔結婚，但係可以唔分開呢個狀態。係。點解會對呢一個題材有興趣咧？我諗呢個咧係填詞人同埋監製咧，咁就有一路以來追開我哋啦，知道我哋由全民造星出道開始到而家，咁全民造星有睇比賽嘅話咧，就好多新聞都會講，我哋有一個朋友啦，咁佢就話如果我攞到冠軍嘅話咧，我就會娶佢嘅伴侶噶啦，咁但係佢明知嗰屆咧，其實姜濤係贏硬冠軍嘅，於是佢許下咗呢個承諾，咁填詞人同埋監製見到呢件事之後就覺得不如我就寫一首我們不分俾嗰位朋友啦。係啊，你估下呢個係真話定係假話？我唔想知啊！觀眾眼睛係雪亮嘅，你試下講出嚟啊！又要俾你試下講，唔緊要嘅，呢個係其中一個說法嚟嘅，唔係啊，真噶，我哋唔講大話噶。OK，係嗰位朋友，你估下係邊個？我哋唔講。昆頓，你估下？唔要主持人，各位朋友，全民造星我哋4嘅，我真心出汗啊，大佬。喂，咁好啦，而家有呢首歌，填詞人
都係周耀輝，即係我們不睡都係周耀輝啦。嗯咁今次講緊唔結婚，但係都可以唔分開嘅狀態，都係交俾周耀輝去處理呢件事。冇錯你哋收到份歌詞翻嚟嘅時候，係點樣去套落自己度啊？定係有冇多啲唔同嘅層次度嘅嘢喺套落度咧？自己度，我哋有一位朋友就係可以講解多啲啊因為我哋3位係難套啲，有一位係有一個好長嘅愛情嘅長跑啦，跑咗好耐嘅。係啦，你可唔可以講下咧？各位人輕我哋自己。我覺得婚姻呢樣嘢咧，都係即係我伴侶就覺得都係一張紙嚟嘅啫。咁啊，可以結可以唔結嘅，但係咁當然女人永遠講完之後，即係口裏說不，身體梗誠實噶嘛，有機會係咪先？好蠱惑噶，好俾佢講下先講得㗎呢句幾勁都係個電影台詞嚟㗎。幾勁喎！即係佢話我伴侶就覺得咩喎？即係個波推咗俾人哋喎，唔係佢自己覺得咩喎？即係我識嘅好多位女性嘅朋友都，大家都會夢寐以求會有即係結婚呢樣嘢嘅。係咁當然啦，如果我作為一個男方嘅，我覺得如果真係要結婚嘅就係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啊，真係唔好搞場大龍鳳啦。我又即係我會選擇會係想搞婚禮嘅。如果係的話，係啦。幾時啊？我幫女方問咁但係咧，即係暫時都未有呢個打算住嘅。所以唔係，因為我哋有另外一個朋友咧，每次都話準備要結婚㗎啦，係啊。阿 D 係咪有嘢想發表？佢指緊我個唔係指緊我指緊呢一個啊，有一個長期話要結婚啊，係啊，我有嘢想發表啊。你講。我想好奇問下，好啊，我都係突然間 bring up 到出嚟。早幾日咧，有人講話其實依家都好興女人求婚。係啊，咁如果女人向你求婚，咁你點咧？咁點解你唔問你自己啊？係咯，唔係你出名啲啊嘛？唔係因為等先，你有呢個問題，等先，你有呢個問題點？咁你覺得佢有咩？你覺得佢有咩？佢咁多年喎，點會冇啊？點會冇啊？咁你有冇啊？上晒新聞，你有冇啊？假如你嘅另一半係咯求婚，佢冇同你求婚啊嘛？唔會喎，你唔會啊？唔係啊，我唔會有呢件事發生。即係要你求嘅，佢都要。咁你如果真係到你啊，你講你講。哦，咁視乎嗰個係邊個咯？係啊，你要邊個？想象唔到喎。係啊，你要邊個啊？咁咁要阿芬同你求婚咧？阿芬係肥仔女朋友，好亂喎，唔得㗎。好似唔係咁健康喎，成件事我娛樂圈係咁樣大染缸嚟噶嘛？好啦，頭先阿嫂咪係咯。嗱，即係咁講，阿芬向我求婚，我梗係唔結婚啦。喂，大佬點得咧？係啊，唔搞阿嫂。頭先個訪問你唔係咁嘅喎。頭先個訪問我點？喂，翻嚟先，唔好拗交，好奇問下啫，唔係即係如果啲女性向我求婚，我可能我有機會會接受㗎。係啊，即係唔知個對象係邊個，但係我會覺得正啊。係啊，即係因為我覺得我個狀態係我結婚又得唔結婚，同埋其實如果個女方肯同你求婚嘅話，嗰一定係有啲錢嘅。我諗係啊，如果冇錢唔會咁口出狂言。都係嘅。冇啊，向你求婚，梗係到嗌你照顧佢啫嘛。唔係㗎，你如果求得婚嗰啲咧，即係譬如女性咧，佢即係佢嗰個叫做咩啊？女權主義高啊嘛，女權主義高嘅人咧，佢可以照顧佢自己啫。係啦，即係佢嘅佢就唔會生活上唔會有唔成立嘅嘢咯。其實結婚都係要生活上成立到先結到婚噶嘛，以而家呢個角度。咁不如問一問大家，婚姻對於大家嚟講，其實係咩一回事啦？有啲好實際嘅，可能就只係一啲醫療需求，要有個人可以負做責任；有啲就係真係好愛對方，想同大家共度餘生嗰隻，可以好多唔同原因嘅。咁對於你哋嚟講，婚姻係咩一回事咧？我講先啦，我就係不嬲都想結婚揾伴侶即係一齊生活嗰啲嚟嘅，咁我就會覺得結婚呢樣嘢係組織一個家庭咯。咁我就係本身細個開始係缺乏家庭嘅愛啦，咁我係想揾個家庭嘅，咁所以結婚嘅話，我就會當佢係家人咯，係啦咁樣咯。我講先啦，肥仔有啲尷尬，我見到佢唔係好想講，因為你見到佢而家塊面係擰歪咗，冇望過你啊嘛，因為佢好驚你問佢。我見你哋講緊都耳仔紅晒，係嘛？係啊，你哋講緊嘢，我梗係望住你哋啦。唔使驚出聲咪得咯，我哋幫你頂嘅一定。係啊，咁我就係覺得真係一個純粹係啲法律嘅嘢啊，或者係唔一定係法律嘅，但係我覺得我嘅心態就係，如果兩個人中意大家，唔一定要結婚咯。但係如果我中意嘅人，對方想結嘅話，我會配合佢都會結嘅。但係我自己心態就唔一定咯。總之中意咁，你個人細啫，都係一啲法律效力嘅嘢。即係某程度上，193都係一個不分主義嘅人嚟嘅。我係冇乜所謂咯，我覺得做唔做，就算結婚我都唔會搞大龍鳳咯。我覺得婚姻係
係族譜嘅事啊。係啊，即係對我嚟講，婚姻即係我諗祖先交代，係啊，祖先交代，即係可能我唔結婚，你唔可以加入呢一個族譜系列咁樣嘅一個 concept 咯。因為我相信真愛無論係需要有婚姻定冇婚姻，都係可以係真係真愛。咁阿 D 係睇得大啲嘅，佢係睇緊邀請一個人入嚟佢嘅 family tree。係啊係啊，我覺得最大意義係咁咯。定係你加入人哋嘅 family tree 啊？ both 嘅，都 both 嘅，即係你結咗婚應該係大家都會明白，係將兩棵樹連埋一齊噶嘛。係，明白了解。即係我唔知啊，喺法律上係咪一定要結咗婚你先可以成為別人嘅 family tree 嘅一份子咧？係，即係如果對我嚟講，我再睇後多一步，唔係講緊啲承諾啊，佢係一張紙啊，定係乜嘢？可能個意義只係喺呢一度咯。好啊，係啊，我覺得婚姻係一個可以好牢固，亦都係好薄弱嘅一樣嘢。即係其實真心，即係其實就係話啦，即係學一個三話齋。如果真係好愛嘅，其實你唔簽字，大家都好愛對方。你唔好揾我嚟咩豪話齋喎！陣間你女朋友嚟話193叫我哋唔好結婚喎，大佬喂！即係你發覺咁講，你發覺好多人即係其實身邊亦都認識一啲人，就係結完婚其實佢都會離婚噶嘛。嗯哼，係啊，即係咁其實都係婚姻只係一張紙嚟嘅啫，但係其實唔代表兩個人內心嘅世界噶嘛。明白，係啊。明白，肥仔係唔想結婚嘅，所以婚姻係。我想再問落去，但我唔敢問啦。問咗先，淨係肥仔唔使答啊，係啊，我哋繼續去。你問啦。我淨係想問佢，因為我哋會幫佢 filter 咗先。你問咗先，咁冇辦法啦，更加要問啦，係啊。咁其實係你係咪唔相信婚姻咧？嗱，你唔好問佢呢啲嘢啊。等佢答你先。唔係唔相信，即係如果你要即係要結婚係可以結婚嘅，係即係咁嗰樣嘢係。如果我要結婚的話，咁我其實。我要向你父母交代咯，亦都同我父母交代咯。有料，好啦，我喺呢度放過大家先啦。我哋暫時休息一陣，轉頭翻嚟繼續傾偈啊。說故事的人，昆頓。今晚11點，你會做啲乜嘢？反正風繼續吹。長聚，搞笑唔會悶，幽默隨時伴着你，慢慢開心，快樂滿足，齊齊説笑，不可缺少，反正風繼續吹，11點相聚。Monday to Friday， Little Broadcast 伴着你，總之今晚會遇埋你，會遇埋你。新城資訊台逢星期一至五晚11點，風繼續吹。嚟到第30個星期，新城歌曲播放榜，季軍嚟自陳柏宇，播放次數110次，有佢嘅舊酒新瓶。小一亞軍係嚟自以唔同顏色展現唔同嘅面向，佢係 Amy Lo。今次嚟到藍染，播放次數149次。今個星期嘅冠軍重新上榜，播放次數158次。睇到嘅係請珍惜，繼鄧麗欣仍留在這裏。逢星期五早上11至12都有我嚟新城歌曲播放榜。新城歌曲播放榜由理文商業中心贊助播出。說故事的人，昆頓。說故事的人喺我昆頓身邊，今日有 Era 喺度。Hello，四位講緊你哋有新歌《我們不分》，周耀輝嘅歌詞係講緊而家好興嘅不分主義，唔結婚啦。但係唔結婚唔代表兩個人需要分開嘅，佢哋可以依然喺埋一齊，依然有佢哋自己嘅相處模式，佢哋可以係唔分開嘅。我們不分。
講音樂啦，不如講乜都得㗎。想講結婚多啲，因為我哋有位成員好尷尬，唔好講佢尷尬。咁係啊，你調翻轉而家主持流晒汗啦，你俾佢問佢想問嘢先。咁要問啊，而家出呢首歌嘅時候，可能會有人覺得啊，係咪講緊我咧？咁到第時有人結婚嘅時候，係咪要寫翻首結婚歌㗎？我們結婚咁樣係嘛？結婚啊？咦，有啲 feel 喎！我們結婚啊？定係？咦？去到已婚啦，要已婚，即係佢結咗先，結咗先話俾大家聽係咪？喂，唔係喎，其實叫我們結婚咪可以做啲婚禮嗰啲歌咯。而家唔係市面上唔係好多啲咁嘅歌噶嘛。係啦，跟住仲可以請你哋去唱咩？近排農夫佢哋咪有首人夫噶嘛？係喎，咁人夫咗啦嘛已經。我哋係即係俾人哋係婚禮用啊。咁但係我哋係咪應該暗黑少少去另一個 market？點解我們離婚？冇錯，OK。我們離婚，跟住再出一首我們不離婚，係多咗個字添，唔係4個字。我們離婚。問號，我們離婚問號，句號，感嘆號，係啊，或者我亂噏嘅啫頭先，即係咁緊。而家好似肥仔，好似有啲尷喎。點解咧？點解啊？我冇尷喎。佢個心跳得好快，而家好緊張。你睇你有驚你問啲咩？我個心都跳得好快而家。我而家覺得你驚啲喎。如果肥仔好放鬆嘅話，應該瞓着咗。翻去首歌度先，好耐冇錄團歌啦。今次個感覺係如何咧？其實首團歌已經喺好早之前已經錄起咗噶啦，真係。同埋咧呢首歌開始嘅 demo 嘅時候咧，最犀利係咩？因為佢係 AI。即係阿炳咧，佢整咗隻歌，跟住用我哋把聲咧 AI jam 翻落去嘅，所以開頭我哋一聽，已經係你哋把聲，係啊，已經錄咗，已經錄。其實我哋發覺唔使我哋錄都得啦，係啊，以為自己錄咗唔記得啊，我們已錄，我們已錄，我們搞掂，我們已錄，所以發覺哇，但係聽落又真係，我覺得有機會好聽過我哋自己真係唱。直頭啊，我覺得直頭啊，但係太唔真實啦，太好聽。係啊，原來 demo 嘅時候用咗你哋 AI 把聲去處理，所以你哋聽嘅時候已經好係自己一件事咯，知係點咯，但係又已經係咁咯。你哋有冇需要係用翻自己嘅方法，點樣去唔好咁似個 AI 咧？冇啊。因為阿炳爺就係要我哋似個 AI 咯，所以我哋只係用個方法更加似個 AI。係咯，你唔好老屈啊！炳爺，炳爺唔係要我哋似 AI 嘅，唔係似 AI。但係因為咧，其實如果你用 AI 整歌咧，因為何炳有好多我哋以前嘅 track 啊嘛，可以擺我哋把聲落去啦。然後其實唱咧係要何炳唱噶，所以其實佢要我哋嘅咬字啊、成感，佢係擺晒落去，佢叫我哋跟佢嗰個唱法過去。但係唱法係咪因為你嗰個做得唔好啊？唔係，我想講嘅係 AI 唱出嚟係冇感情，係啦，係人聲先至會牽動到共鳴。佢嗰個有感情㗎。唔係，所以何炳到即係要我哋錄嘅時候，咁何炳因為同我哋合作咗好多次，好了解我哋嘅聲音優點，所以佢已經分好晒 part 數。只不過我覺得喺個錄嘅過程，可能係一啲感情啊，即係嗰個字你點咬啊？你咬得太正，又可能另一個感情又太用力，即係你要有少少歪歪地咁樣，或者佢即係或者會叫我哋幻想下，你試下俾個甜啲啊，或者你幻想一個畫面啊咁樣。咁我覺得成件事錄出嚟嘅感覺係喺度嘅，有嗰種感覺，或者有翻個年代感咯，即係 AI 未必做到，我哋把聲慢慢配合翻個年代感，因為本身個曲風係真係有啲年代感㗎嘛，我哋唔能夠用而家嘅唱腔去唱㗎嘛。同埋原本其實係合唱歌嚟嘅，本身係。我哋有另一個 version。係啊，但係依家咧就調轉咗，我哋後嚟先至去錄翻呢一個我哋4個人嘅版本。係。咁然後先會有依家你哋聽到嘅我們不分 Era 版嘅。係，其實合唱版係差唔多錄咗1年㗎啦，應該係。喂，咁 MV 做咩唔自己拍啊？因為啲拍咗㗎啦，因為其實拍咗咯，就係就係合唱版，係啊 OK。咁所以喺你哋 Era 自己嘅呢個版本裏邊咧，就只係見到一個動畫版出嘢，係啊，budget有限。但係個動畫其實都同真人版 MV 係有掛鈎嘅。到時出咗街，大家就明啦。有啲點解第5個係隻貓？肥仔會高咗好多，你見到。因為我唔知你有冇留意過 MV 咧，係太空科技嚟嘅。身高係唔啱嘅。肥仔係去到最尾係長高咗，同我一樣高，係有啲勁咯。唔係，我期待你哋3位抱翻阿三爺啫。而家都得嘅，呢排瘦嗰啲，前排未必得。抱起佢影翻嗰張相噶嘛？可以嘅，可以啊。Era 你哋嘅版本嘅呢個我們不分，當然我而家要播俾大家聽啦。今日唔該晒 Era，thank you。